我個女女呢，平時就好鍾意喺我呢兩隻腳嘅中間瞓咗喺度，好定㗎，可以唔喐㗎，但係少少聲都唔可以出㗎噃。我哋而家示範下先。你哋好，咁多聲都唔可以有㗎，有就路啤你㗎。媽媽，你做乜整咁多聲啊？好嘈啊！Sorry，喵喵，喵喵，你睇下，又啤媽媽啦。因為大小姐就係我哋屋企嘅管家啦。好靜嘅時候係唔可以發出怪聲嘅，佢會唔鍾意嘅。好啦好啦，唔整聲啦，喵喵，瞓覺住啦，瞓覺住啦，瞓覺住啦。只要我哋唔好嘈，佢就會伏喺度好乖咁伏好耐都得噶啦。但係少少聲呢，就咩小姐 ，sorry，你話佢係咪好好笑呢？所以夜深人靜，媽媽係唔可以發出咁多聲噶。喵小姐，喵小姐，喵喵，嗱，只要你唔發怪聲咧，就十叫九唔應嘅喎。阿超，係咪咧？叫就唔應，發怪聲呢個喵小姐就會做咩啊？媽媽，唔好咁嘈啊！Sorry。